系彭家嘅人咯，要契弟，预咗佢嚟踩场，睇佢玩咩。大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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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哼，哎呀！ 仲换我官，大哥仲要使你教。而家换我官咪即系怕咗佢。乜原来系空心夹马嚟噶？大哥，等我嚟啊！大少亲自同我赌，咁就要去尽啲啦。 呢铺我同你晒啦，赢嘅五龙俱乐部归我。阿伯，和气生财，唔使玩咁尽啊！未赌就认输啊？原来金家全部都系缩头乌龟，冇个够胆坐低同我赌。<笑>你误会啦，我哋只系有啲错愕啫。你系咪谂住凭台面上面呢啲散纸就够同我哋间赌场赌系咪？莫非你哋姓彭嘅？ 都中意赌开白头片嘅咩？你当我哋流噶？我哋彭家是但一间夜总会都够照啦吓！唔好意思，我对你啲档口仔一啲兴趣都冇。不如直接啲啊，赌你就有手。富妹，呢度几时轮到你话事？有咩损失入我数？大我咁话啦，姚星。 你有咁听听话嘛？下次先会保你平安。呢铺我买，大。我金福妹从来都未试过同一啲攞人哋一家大细条命嚟做威胁嘅卑鄙小人赌。好啊，我卖细。 今次就叫我哋嚟救你噶。咪住，佢出千。你头先赢咗咁多铺，而家先嚟话佢出千？呢度咁多只眼睇住，边个话佢出千啊？其中，佢出千。 两位唔好打，万事有商量啊吓。 唔使讲嘢，个色中游你哋金家自己人撞散咗，赌局作废。<笑>你咁喺度搞事？林小姐，意外嚟嘅啫。雷死贼捞女先，领头。东爷，爸，爸，爸，东爷，细侄赢咗咁多钱，攞晒彩。 唔好得寸进尺，完全收到，多谢晒龙爷，喺度我祝你年年有今日，收钱。系嘅，彭伯哥，<笑>叫你老顶嚟见我，系龙爷。三马，你都几本事，教到啲手下咁识做，保住我间俱乐部不得止。 仲保埋彭伯只手啊！龙爷，你大人有大量，如果早知 Tony 咁样自把自为，我一定会好好教训佢嘅。早啲知同迟啲知有分别咩？
廢柴，快啲向龍爺道歉！道歉！龍爺，係我唔知定，對唔住。錯唔緊要，最緊要真誠認錯。口乾啊，濕下個口。只可教，以后继续跟三阿学嘢。多谢龙爷，龙爷，咁我哋走先啦。啊！睇到啦，做人最紧要清楚自己嘅位置，唔好下下强出头。我都系上房金家姐。我哋安来人最讲规矩，做女人要守本分，出边嘅事交俾你兄弟做。